呢塊皮仲好過林鄭塊面皮啊！我發現今日供應嘅5種菜，全部都係生菜嚟嘅。大家好，今日好少有咁唔煮嘢食啦。我哋去紅磡都會海逸酒店食佢個自助午餐。由於最近幾個月咧，佢推出咗一個優惠，就係如果預早交一個300蚊嘅電子按金咧，去到埋單嘅時候就有全單75折嘅優惠。平日1至5嘅 lunch 咧原價378未連加1，而家折咗咧加咗1之後都係大概320蚊到，所以相信咧都唔少人已經親身嚟試過，甚至已經拍埋食評添噶啦。不過咧今次我都要照講一講我自己嘅親身體驗，因為咧我今次差唔多全部種類嘅嘢都有食過咁滯嘅。希望可以俾到大家一啲全面而中肯嘅評語。如果對我嘅食評或者食譜有興趣嘅話，請幫手撳個 like、撳個訂閱同埋分享出去啦。如果有嚟食過嘅話，都不妨留言 share 下你嘅體驗啦。咁講翻今次個 lunch 咧，由12點食到2點半嘅，係朝早大概11點50分嘅時候咧已經排晒長龍噶啦，連平日咧都爆晒場啊！所以嚟之前咧記得要 book 位啊。攞咗飛之後咧，就有專人帶我哋入座。好，唔講咁多廢話啦，直接去睇下個場啦。喺 lunch buffet 嚟講，呢間嘅食物種類算幾多下嘅。我會將佢分為幾個區域，其中最大嘅係熱盤區，佔咗全場最大嘅面積啊，都超過1/3。除咗熱盤之外，點少得冷盤啊？冷盤就有前菜啦、海鮮，專門有個生蠔嘅 corner、沙律吧、壽司沙律吧同埋魚生嘅。而甜品咧可以話係第2大嘅區嚟噶啦，因為凍嘅甜品咧都有唔少款式可以揀嘅，而熱嘅甜品咧更加另外分開咗個區出嚟添。同埋我冇食到嘅朱古力噴泉，仲有5款芝士嘅。由中式熱盤開始講起先啦。打頭陣嘅係間自助餐都會有嘅炒飯，今次係櫻花蝦炒飯，啲飯夠乾身，櫻花蝦味都好突出，唯一嘅缺點係完全唔夠鑊氣啊！菜心咧，我拍完晒嘢之後再出去嘅時候已經變咗做菠菜啦。白珍甜醋薑醋五花腩，就咁睇起上嚟好似冇乜嘢咁，但係夾上嚟咧，成塊肉90%都係肥肉嚟嘅，非常之邪惡嚇。不過用薑醋煮過真係一啲都唔漏嘅，但係嗰嚿肉真係一睇落去都驚啊！牛肉球咧值得一提嘅，睇落個樣冇乜光澤，好似好乾咁，但係食起上嚟好彈牙嘅，而且比酒樓嗰啲食起上嚟更加香牛肉味，肥肉亦都少啲。唯一嘅缺點咧就係太大粒啦。雞包咧我就冇食到嘅，素菜餃嘅味道非常之一般。有蝦餃燒賣啦，燒賣嘅質素咧拍得住急凍丁丁燒賣啊。而蝦餃咧有啲喺個籠度夾起嘅時候咧，個皮已經爛爛地噶啦。而個餡咧食落去係新鮮嘅，味道都好正宗。蝦肉咧爽口而鮮甜，但係個皮咧真係厚到唔可以接受啊！尤其是頂部嗰個接口位，而且又腍喎。另外值得一提嘅係上海燻魚，喺自助餐咧比較少見啲嘅。如果係唔知乜嘢嘅朋友仔咧，大概將佢理解做將啲炸好嘅魚浸喺類似糖醋汁裡面，甜中帶啲微酸，好開胃嘅。但係呢度呢啲咧略鹽炸過咗濃少少，魚有啲過分嘅乾身，但係味道幾唔錯嘅。仲有避風塘豆腐，呢個就算啦，調味完全唔夠啊！炸蒜亦都落唔夠，完全唔夠野味啊！粥就夠滑嘅，但係冇乜米香。然後就去到亞洲區啦，呢個泰式炒海鮮呢，不得不提啊！成個熱盤區呢，我覺得第2好食就係佢啦。雖然蝦呢、魷魚同埋蟹鉗呢都係明顯炸過先再炒嘅，而且蟹鉗呢雪藏嘢冇乜味道，但係佢炒到唔油膩而且好惹味嘅。仲加咗檸檬葉落去一齊炒，令到啲海鮮都吸收咗淡淡嘅清香。下次我都試下咁煮先。有咖喱雜菜啦，韓式豬柳，個韓式醬汁咧好似係平時我哋醃肉嗰啲醬咁，甜甜地好有蒜味嘅。但係個豬柳本身咧就好似冇乜醃過咁咯，完全唔夠味，亦都冚唔過啲雪味啊！呢度扣咗好多分。有個肉餅造型嘅意大利飯，味道都 OK 嘅。白汁椰菜花都正常嘅，炒雜菜啦，個忌廉蟹肉餅呢就食唔到蟹肉，反而食到一陣好似蟹柳咁嘅人造蟹肉味啊！薯角啦，同埋香烤一口豬扒，呢啲全部細細碟都幾精緻嘅。等陣間介紹嘅前菜呢，好多都係咁樣嘅，但係食起嚟呢，薯角好乾啊，
而啲豬扒同頭先個韓式豬柳呢，都係犯同一個問題，好似完全冇醃過咁滯，而且今次呢係冇醬嘅，所以食落去更加淡，淨係食到雪味同埋 rosemary 嘅味，有個沙茶秀珍菇啦，好野味嘅，但係好乾好硬嘅。烤雞扒都 OK 嘅，佢偏甜啦，但係都係有啲乾。我諗呢啲嘢全部都乾嘅原因呢，係佢一路熱住佢啊，啲水分都蒸發得七七八八啦。呢個香草番茄豬肉丸呢，喺西式嘢裏面都值得試下嘅。Pizza 呢我就冇食啦，葡汁燴牛肋條呢個呢係我個人熱盤嘅第一位，因為佢葡汁好香濃啊，牛肋條呢煮得好腍，好有牛味，椰香重嘅葡汁再加上黑橄欖同甜椒呢，增加咗風味啊。仲有啲炒雜菜啦、意粉啦、炸魚薯條、走薯條，啲魚呢食得出係鯰魚柳嚟嘅。即係平時粟米斑塊嗰款啊，咁味道就正正常常啦。仲有茶碗蒸同粟米熱狗啊，都係好普通。烤牛肉嘅生熟都啱啱好啊，而且好香牛味，中間有少少嘅筋，但係都係嚼到嗰啲嚟嘅。唔配醬汁就冇乜鹹味啦，但係喺最外面呢，就食到好香嘅孜然味，咁就未必個個會中意啦。個人整體就覺得唔錯嘅。去到印度區啊，不得不提呢度嘅印度區味道呢，我個人覺得非常之正宗嘅。香料呢並冇因為遷就香港人嘅口味而放少咗，純粹呢辣度稍為降低咗啲。烤雞肉呢係好食嘅，但係比起正常食開嗰啲再稍為乾多少少。印度薄餅呢反而比起一般嘅酥脆啲，同埋重啲牛油香味。咖喱角都好食嘅，只係略鹽油咗少少。有印度飯啦。咖喱羊肉炆得淋鹽酥，咖喱香濃呢又帶啲微辣。諗下呢度啲類似咖喱嘅汁都整得幾唔錯喎。泰式嘅咖喱呢似翻泰式咖喱，印度嘅呢又似翻印度，葡汁又似翻葡汁喎。你好明顯食得出個分別，而且每種都係做得出色嘅。冷盤方面呢，我會分為前菜同海鮮嘅。首先當然講講大家最期待嘅海鮮先啦。海鮮嘅種類呢唔算多唔算少啦，有小龍蝦、藍青口、青口蝦同埋主打之一嘅長腳蟹。長腳蟹都算鮮甜嘅，但係反而佢海水味咧令到佢偏鹹啊。肉質咧就唔算好飽滿，所以如果作為主打嘅話咧，我只係俾佢僅僅合格啫。值得一提反而係啲青口同藍青口喎。青口就鮮甜多汁咧，而藍青口咧就好飽滿啊，而且口感好 creamy， 味道就好似蟹膏咁香醇啊。食一隻已經 feel 到膽固醇要爆標啦。小龍蝦咧都多肉飽滿嘅，但係就真係唔啱我胃口啦。始終我真係認住佢有一種好奇怪嘅膠味啊，咁我真係唔識欣賞啦。仲有另外一個主打生蠔啊，生蠔區咧幾乎係不斷咁排隊啊。喺 lunch 期間咧，佢真係不停咁供應，冇停過嘅。不過咧，基於新鮮度嘅考慮咧，每人每次只可以拎2隻嘅啫，最多。咁啲生蠔咧睇落唔算好飽滿，不過咧食落去非常之 creamy 而新鮮，但係佢係鹹味相對比較重嗰一款嚟嘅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中上質素啦。而魚生區咧有好幾款魚生嘅，三文魚啦、鯛魚、八爪魚、希靈魚、吞拿魚同埋醋青魚。我就試咗三文魚同吞拿魚嘅。三文魚咧新鮮肥美，而吞拿魚咧真係冇乜味道嘅。究竟純粹係因為佢用咗赤身呢，定係用咗代用魚？咁我就不得而知啦。頭先睇過嘅沙律巴啦，菜咧睇落新鮮嘅，我每款都夾咗一塊，食起嚟咧都爽脆嘅。佢有好多唔同種嘅醬俾我哋自己擠啦，我就加咗意大利香草醋同埋黃芥辣嘅，酸酸甜甜幾好味嘅。但係食下，我覺得，咦，點解隻菜差唔多味嘅？我再出去睇翻，然後我發現今日供應嘅5種菜，全部都係生菜嚟嘅，純粹係唔同品種啫。而個壽司巴都正正常常嘅。前菜嘅選擇唔算少嘅。當中我推薦嘅有青瓜同埋螺肉。青瓜爽口又清新，但係有啲蒜味同埋油香。啲螺肉我初頭以為係一啲一般嘅急凍貨色，但係食起嚟咧比正常嘅更加爽口同鮮甜，醬嘅味道都唔近嘅。泰式鳳爪味道偏淡，麻麻地。番薯、烤牛肉同埋煙鴨胸沙律就比較正常啲。吞拿魚雞蛋沙律呢個完全係平時吞拿魚包裡面啲餡嚟嘅。酸薑皮蛋都 OK。不得不提嘅2款加咗酒嘅前菜，一款係蝦肉啫喱凍，基本上完全冇味嘅，
只係得輕微淡淡地類似紹興酒嘅酒味。蝦肉咧都可以做到一啲味道都冇嘅，唯一可取嘅就係佢睇落比較精緻。另外一個咧就係紅酒啫喱乾醬，都係非常之淡嘅，而且乾醬嘅味道仲有啲酥添，同紅酒就唔係太夾啦。我就唔係好接受到呢兩種嘢啦，咁可能純粹唔啱我胃口啫。如果大家食過以上兩款，不妨留言講講你嘅睇法啦。甜品種類都幾多嘅，可惜我淨係掛住拍嘢，慢慢喺度食。食甜品嘅時候已經差唔多接近2點半啦，細份嗰啲甜品咧已經俾廚師收緊入去啦，所以就試唔齊全部甜品。其實我真係食得落嘅，早知我早少少攞啲返埋位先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我都試咗唔少嘅甜品嘅整體質素幾唔錯，至少我試嗰10幾款裏面咧，基本上冇一款係要批評嘅。冧酒果凍有酒味，而且夠甜嘅，同提子幾夾。芝士蛋糕咧好香好誘惑嘅。Chocolate brownie 幾香濃，但係稍為乾咗啲啲。芒果千層酥我個人非常之推薦。首先芒果當造好香甜啦，第二可能佢加咗魚膠粉嘅關係啊，啲酥皮冇整濕到嘅，依然非常之香脆。可麗露咧就好有咬口，而且有香濃嘅蜜糖同冧酒嘅味道，細嚿都值得試一試嘅。所有嘢咧非常之夾啊！榴蓮黑糯米啊，即係紫米啦。榴蓮汁咧椰汁係自己加嘅。所有嘢咧非常之夾啊！紫米亦都係好有咬口，推薦試一試。只係唔明白點解要整到咁鬼大粒啫？梳芙梨咧就夠鬆軟，而且啱啱好火候，兩面已經啱啱熟晒嘅。芝士暖布甸啦，有淡淡嘅 cream cheese 香味，加埋啲桃肉咧都幾夾嘅。麵包布甸都 OK。棉花糖配芋頭香精慕斯啊，呢個喺咁多甜品裏面比較一般噶啦。有榴蓮酥啊！鍾意食榴蓮嘅朋友仔千祈唔好錯過，因為佢明顯用咗新鮮嘅榴蓮肉嘅，中間夾住一層薄薄嘅忌廉，十分之香滑。酥皮亦都好香脆。木糠布甸啦、Tiramisu、牛奶布甸同榴蓮撻都可以試一試嘅，只係榴蓮撻嘅榴蓮味咧唔及榴蓮酥嗰啲咁濃。Pancake 都正常嘅，芒果當造就甜啲，但士多啤梨就比較酸。5款可以話係最普通嘅芝士。如果唔係特別鍾意芝士，都唔使去食噶啦。反正呢啲都好易喺超市度買到嘅。有哈根達斯嘅雪糕啦，但我就冇試到嘅。食到大概2點搭9咧，開始有職員過嚟同我哋講呢個場要準備清潔咯。咁即係明示我哋要走噶啦。最後我食到大概2點55分先走，已經差唔多係最後一台啦。睇嚟我都喺度訓練緊我嘅面皮喎。好，咁整體嚟講呢，我覺得食物都 OK 嘅。甜品係成餐最可取嘅環節，而第二呢就係海鮮。如果你淨係想食高質嘅甜品，或者無限咁食生蠔、長腳蟹同魚生，又或者淨係想有多啲種類嘅食物可以揀，埋打下卡，咁就可以嚟呢度試下嘅。但係如果你係唔食啲生冷嘢，又或者唔食甜品，一心淨係想嚟食熟食嘅話呢，我相信你好大機會會失望嘅。咁至於服務呢都 OK 嘅，食物嘅 refill 速度都幾快啦，同埋侍應嘅態度都 OK 嘅，收走啲碟嘅速度都好快。另外我留意到一個問題，就係有唔少嘅醬汁呢都唔係擺喺相對應嘅食物附近，甚至有啲係冇 label 嘅。例如烤牛肉，點解我冇落汁？就因為我初頭完全唔知隔離係有汁嘅。呢點我諗真係有需要去執一執，因為我真係未見過一間自助餐係咁嘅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條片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個 channel，記得撳埋個鐘仔。如果想俾 comment，記住喺下面留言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。